我而家咧就測試呢個電影效果啦，即係將呢啲嘢擺喺度咁樣，我可以調嗰個75 FPS 4K 咁樣個像素。咁咧，我哋就喺呢個位啦。先去自動對焦咧，就對焦咗隻公仔嘅。咁咧，我又想要對焦嗰支嘢啦。咁咧都對焦到嘅，對焦到嘅，跟住對焦公仔都對焦到嘅，係好快咯，對焦得超級快，係咯。跟住我哋就移到呢度啦，副啲對焦車啦。呢度咧就做唔好啦，見唔見到隻公仔啊？個公仔頭先隻眼咧浮下浮下咁樣，對焦啲嘢，對焦個對焦，佢都係對焦到嘅，佢都係可以做到，即係後面朦朦地，或者你對焦個嘢會清晰啦，做到就係咁咯，係咯。跟住我哋就可以試下，好啦，佢咧我哋錄影緊都可以對焦嘅，咁咧就係咁咯。係點樣教嘅咧？嗱，佢見到啦，呢度可以有電影效果咩可以較深啦。咁咧你可以自己撳自己對焦邊啲位。嗱，例如我唔想呢個咁嘅支嘢係做咗呢個主角喎，咁你可以撳後面嗰隻公仔，撳後面嗰隻公仔變咗主角，可以咁嘅。咁咧覺得隻公仔都唔係咁好喎，我想變色仔喎，色仔好似變唔到。或者窗外嘅風景係主角啊，都可以嘅。你一變返呢支嘢都可以嘅，咁咯，就係咁咯，好簡單。總之係咯，就係咁。如果咧用電影效果個對焦呢一個咧，佢又會周圍嗰啲嘢咧就會冇咗啦。如果咧我又將呢個嘢擺喺度啦，咁如果我對焦呢個自動對焦，咁係會對焦邊個咧？我可以撳落去對焦，撳落去對焦，係啦。咁我再將呢個攞走，咁我將呢個喺度，個公仔喺度。咁我對焦呢個啦，就會對焦呢個咁嘅公仔啦。對焦呢支嘢啦，咁又會對焦呢支嘢啦。不過咧，個公仔都唔會失焦嘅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將個公仔擺喺後邊，你對焦呢個。個公仔咧就會去咗後面啊嘛，咁後面再對焦後面嗰個咧，佢變咗對焦後面嗰個手機殼，我要對焦公仔，係啦，對焦個公仔啦，佢又會對焦個公仔啦，對焦個扭計骰，我哋對焦扭計骰啦，對焦翻呢支嘢，對焦翻呢支嘢，呢隻嘢，佢咧，佢有少少失焦。喂，佢少少失地焦喎。有啊，有，有啦，都係會有呢支嘢嘅。喂，嘢都係會對焦到嘅。放大啦，對焦後邊啦。佢係完全失晒焦。What the fuck bro？而家對焦邊度啊？而家好，對焦到啦，對焦支嘢，對焦到啦，對焦，好，對焦到，其實都可以嘅。對焦架車啦，2倍啦，2倍對焦架車啦，2倍對焦本書啦，車啦，對翻1成啦，對焦啲所有嘢啦，對焦呢度啦，2倍啦，對焦後邊啦，對焦前邊啦，都 OK 嘅其實。
係咯，測試測試到呢度咯，冇咩測試嘅之後，完全冇咩測試。好嘅，再見啦。